啦，咁又嚟到呢個叫前灘灘啊，咩奪粉火鍋，因為我一減緊肥咧，所以就嗌咗個肥牛米線啊，咁啊唔要辣啊，我就叫佢小米線啦，咁其實米線佢都話唔係俾好多嘅，咁都話少少夠啦咁樣。咁但係呢度咧，真係其實你見到咧都相對啊，即係講緊係即係比較多位嘅。咁我見到都係得幾台有人坐。咁其實佢話佢話係啲人喺出邊望，因為佢哋根本都唔知道呢度有冇開嘅，即係佢後面咧見到咧，其實有一個板咧，個板啊，佢其實遮住。咁其實根本上咧，你整幾兵友喺度咧，根本都唔知道即係都唔知道係咪有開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度真係做個火鍋啊，做成啦，咁有啲火鍋配料啦，見到佢都咁個價錢就都唔見得上特別平咁亦都唔見得特別貴。咁其實就我都收翻香港嘅少少價錢啦，咁樣咁先切嘅肥牛啊定點啊，即係都係咁啦咁我就嗌碗米線嘅純粹，佢都照俾我食嘅，可能真係冇位啦，咁我諗住聽日嚟嘅啦，不過算嘅啫嘛。咁其實真係食佢真係要俾人知道自己開咗業咯，咁而家根本冇人知佢開業，呢個都係問題。咁我唔知道查收唔收我錢啊？嗱，嗰份嘢48，咁睇佢收我幾錢咁樣。咁希望佢唔好出我村啦，咁希望真係正正常常，即係收翻我48蚊啦。